而家我嚟到嘉景康城嘅4期新家推嘅單位啦，呢座咧係15座嘅，咁呢套單位咧係140平方咧，做到4房複式嘅。咁由出門開始介紹啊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公共區域，係全贈送嘅一個空間嚟嘅。裏邊咧先係計算面積㗎，呢邊咧整個2字排開嘅一個廚房啦。咁呢啲咧採用我哋西門子3件套啦，同埋我哋嘅歐派櫥櫃啦。都係非常高標準嘅一個裝修嚟嘅。咁呢邊咧整個我哋一個橫廳嘅設計啦，兩面嘅玻璃幕牆啦，採光性咧係非常之好嘅。而且咧140平方咧做到一個橫廳設計，裏邊咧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啦。其實呢個位置咧仲可以整間房間嘅，或者作為一個雜物房都 OK 嘅。裏邊咧係我哋一個公共嘅洗手間啦。過嚟咧，我哋一個客房，咁成個房間咧都係非常大嘅一個玻璃幕牆。呢一間咧都係我哋嘅主人房嚟嘅。你睇下呢一塊都係玻璃幕牆，而且呢啲窗啊都係採用啲 YKK 啲材料，非常之高標準嘅。呢邊咧仲有一個套廁嘅。嗱，上邊咧就係我哋一個複式嘅一個主人房嘅單位啦，我哋而家上去睇睇先。而家上嚟我哋複式嘅2樓啦，呢一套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嚟嘅。呢邊咧做到好似5星級酒店咁樣嘅，呢邊咧就踎塔嘅，呢邊咧就係我哋浸浴缸嘅地方啦。呢個超大嘅主人房真係非常大啊！喺呢一排咧打埋個衣櫃啊，打埋嘅一個衣帽間都冇問題嘅。最重要就係兩面嘅玻璃幕牆，採光性非常之好啊！嗱，呢套單位嘅話咧，30零萬首期就可以攞低噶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嗱嗱聲 call 我發資料俾你睇啦。